佢俾人食咗，唔關事。唔知啊，你一話胡蜂跟住佢嚼咗，可能真係嚇親佢啊！救唔救佢啊？點救啊？冇得救啦！哇，兩個你係咪搏差，拍電影啊？係啊，而家拍緊電影。胡蜂同阿木林之追搏鬥緊啦，有冇機會逃出生天咧？佢會再咩嘅喎？再會整啲絲落去。係啊，佢而家未得啊，隻胡蜂仲喐啊，可能條尾想殺佢。誒，俾佢走甩咗喎！嚇死我啊！你俾佢走甩咗喎，咁都可能佢唔喐喎。唔係吉咗佢啊？係咯。係啊，點解佢唔喐嘅？係咯。唔係喐。我以為佢俾佢毒，俾啲毒。哇！唔夠啊，胡蜂砌啊佢。哇！呢個血腥。可能俾咗啲毒液佢，你睇下佢呆咁喎，呆滯喎。唔通真係吉咗佢一嘢啊？胡蜂。似啦。哎呀！哦，第一次見佢走得甩喎，而家修補翻個網啊佢。哎呀，死死地氣。